早晨啊，農民社工啊，我睇下呢條片上唔上到先。今朝啲網絡又唔穩定啦，咁又係上唔到片啦。咁啊講翻咧，琴日第一次直播咧，其實咧我係將個直播咧就擺入啲好友嘅 WhatsApp 嗰度嘅，用我後備電話。唔知邊條友咧覺得呢啲係垃圾，咁佢咧就唔緊要嘅，你唔聽唔接受，你唔好垃圾信息，搞到我成個 WhatsApp 咧就癱瘓咗啦。咁樣其實損人又不利己嘅嘢，你冇需要唔緊要。好多人咧有乜需要咧，去唔知邊度求助嘅。咁我哋晴天之家咧，正正一個微機構咧，就係一個最需要幫助嘅人嘅聚集地方咧。就市州辦事處有南亞，大多數都係南亞人啊，為一啲好貧苦嘅人啊，咁佢哋都係集中喺嗰度噶啦。打交啊、生事啊、醉酒啊，諸如此類，男女關係不知幾多。咁拆出咗啲無辜嘅兒童，亦都好多嘅。咁樣咧，佢哋有好多問題嘅，語言嘅問題啦、教育問題啦、醫療嘅問題啦，好多家庭嘅問題。或者係僱傭關係嘅問題，咁我哋就唔緊要嘅。你嚟到講我哋嘅情況，我哋幫得到你就幫。如果我哋個能力係唔許可嘅，就會轉介你去適當嘅社服務機構或者政府部門咧，去繼續協助同埋跟進嘅。咁有個伯伯，咁佢自己都唔知點樣申請嗰啲臨時房屋，啲居住環境係差，我話俾你聽嗱，你打電話去呢度同個社工講，咁就得㗎啦。咁佢咪好快咁住咗去江夏圍咯，送翻嚟多謝我哋。不過唔緊要嘅，呢啲舉手之勞啫嘛，係咪？或者個歐洲個妹妹，佢根本佢啲讀中文中學死啦，數學都還好，係咪？因為唔係咁文字，但係你解題都死㗎。咁我哋揾啲義工仔啱入大學嗰啲，咁幫佢補下習啦，一個極低廉嘅價錢，佢俾得起嘅，100蚊一堂，係咪啊？咁佢地理考試唔識咁啱，我又教地理嘅以前，咁咪係就住佢個溫習範圍幫佢咯。咁其實好簡單嘅啫，你而家唔需要人哋幫援手，但係他日你有需要嘅。唔需要咁樣做，好乞人憎嘅。拜。